1、2、3，老師講你知。小朋友又係睇封面估故事嘅時候，你今次又估下個故事係講啲咩呢？有小朋友留意到畫面上面有個黑色皮膚嘅小女孩喎，佢同我哋皮膚嘅顏色係唔同嘅，因為佢係嚟自非洲，即係佢係一個非洲人，所以佢係有黑色皮膚㗎。今日呢個故事就係關於着住黑色衫嗰位小女孩包包，佢識咗個非洲嘅朋友啊！一齊嚟讀下個故事名啦！珍惜水資源，包包的秘密旅程，作者1、2、3老師。包包佢最鍾意玩水㗎啦，因為啲水涼浸浸，好舒服啊！今日包包又將個水龍頭開到最大，啲水嘩啦啦啦咁樣，真係好好玩啊！洗手嗰陣時，包包成日都好多嘢諗下就唔記得閂水喉啦。媽媽攞起咗包包身邊只係飲咗一啖仔嘅水，同包包講：包包，你又浪費水啦，你做咩唔飲晒佢啊？你知唔知有好多偏遠嘅地方，好多人都冇乾淨嘅水飲㗎？包包答媽媽：點會啫？一開水龍頭就有好多乾淨嘅水用啦。去到夜晚，水龍頭喺度偷偷地喊啊！原來包包又唔記得閂水龍頭啦。呢個時候，包包聽到水龍頭嘅喊聲，就係滴水嘅聲啊！但係包包見到水龍頭滴緊嘅水，竟然唔係透明嘅，而係一個藍色發緊光嘅小水滴啊！佢覺得好好奇，所以佢行咗去掂一掂嗰滴小水滴。呢個時候，水龍頭竟然形成咗一個藍色嘅水龍捲風啊！將佢同埋佢好鍾意嘅小黃鴨一齊捲咗入去。哇！包包覺得自己好似喺水入面轉啊轉，當佢擘大眼，周圍一切嘢都變晒啦。包包攬住佢自己嗰隻小黃鴨，企喺一個好奇怪個地下乾到裂開晒嘅土地上面，嚟到好熱啊，好乾啊！突然間有一個黑色皮膚嘅小女孩行緊過嚟，佢孭住一個好大嘅水罐，佢問包包：咦，你蕩失路啊？點解你企喺度唔知做緊咩咁嘅？你手上隻鴨好得意啊，可唔可以借嚟玩下？有時候做朋友就係咁簡單，我分玩具俾你玩，你又分享玩具俾我玩，就係咁樣。包包同埋呢個非洲人亞亞成為咗好朋友啊！亞亞孭住個空水罐，帶住包包走咗一條好長嘅路，行極都行唔完，行到亞亞同埋包包都出晒汗啦。亞亞同包包講：我每日都要去好遠嘅地方攞水㗎。唔係一扭開個水龍頭就會有水㗎啦咩？點解仲要去咁遠嘅地方攞水嘅？終於佢哋到咗啦，佢嚟到一個好渾濁嘅水塘邊，亞亞好小心咁將啲水過濾，然之後倒入去個水罐入面。包包見到啲水咁黃，忍唔住細聲講：啊，呢啲水飲得㗎咩？咁污糟！亞亞點頭話：呢啲係我哋好寶貴嘅資源嚟㗎，亦都係最寶貴嘅禮物。有水飲已經好好㗎啦。行咗好遠嘅路，終於包包嚟到亞亞嘅屋企啦。呢度好簡陋㗎，亦都冇水龍頭，亦都冇洗手盆。亞亞嘅媽媽係用一個好大嘅水缸去裝住啲水，跟住每一次用水都要好小心咁量住用咗幾多水去煮飯，幾多水去飲。
呢一缸水真係好珍貴㗎，因為每一樣要同水有關嘅事情，啲水都係嚟自呢一個水缸㗎。去到中午，太陽越嚟越熱，包包好口渴啊，佢個嘴乾到就嚟裂啦。包包從來都未試過咁想飲水㗎，好後悔之前喺屋企佢咁浪費水，成日斟完啲水飲一兩啖就唔飲，倒咗去，真係好浪費啊！阿阿見到包包好口渴，好似好辛苦咁嘅樣，佢就將佢自己個杯淺黃色嘅水分咗啲俾包包飲。阿阿笑住同包包講：俾你飲啊！包包今次一啲都唔嫌棄杯水，好似好污糟咁啦。佢飲晒啲水，包包飲完水，跟住想行返入屋，但係唔小心跣一跣腳，踢瀉咗阿阿今朝好辛苦搬返嚟嘅水罐啊！啲水倒瀉晒落個地度啦。包包見到即刻講：對唔住啊，我唔係有心㗎。阿媽媽見到，雖然有啲唔開心，但係佢冇鬧包包，淨係靜靜咁望住地上面已經蒸發晒嘅水。阿阿都走過嚟，拖住包包隻手，細細聲同包包講：唔緊要啦，你都唔係有心嘅。呢一刻，包包覺得真係好唔好意思，好對唔住阿阿屋企啊。夜晚，包包因為覺得好內疚，倒瀉晒阿阿咁辛苦裝返嚟嘅水，而瞓唔着啊！佢忍唔住偷偷地喺度喊。佢終於明白，原來媽咪講得啱啊！水真係好珍貴㗎，好多人都冇乾淨嘅水飲，佢哋仲需要行好遠嘅路，流好多汗水，先可以換到一罐水。到第二日，天都未光晒，包包就見到阿阿喺草叢邊度好熟手咁喺度收集啲露水啊！即係朝頭早啲樹葉上面會有一啲水珠，阿阿就喺度收集啲水珠。包包即刻走出嚟同阿阿講：阿阿，等我幫你手啦，多個人就可以收集多啲水珠，咁你就有多啲水用。我亦都可以補償返你，我尋日倒瀉咗你屋企嘅水啊！你俾我幫你手啦。包包好努力咁幫阿阿收集每一滴水珠，佢好珍惜每一滴水啊，因為佢知道啲水對阿阿屋企嚟講都係好重要。突然之間，藍色嘅小水滴又出現咗啊，仲發出咗好溫暖嘅光芒啊！魔法水珠返嚟啦，一定係因為包包終於學識咗珍惜用水啊！係時候要返屋企啦，佢攬住阿阿，好唔捨得阿阿，因為佢哋係好朋友。於是包包將佢嗰隻黃色嘅鴨仔送咗俾阿阿。包包話：阿阿，呢個送俾你㗎。我永遠都唔會忘記你呢個好朋友。阿阿都回應包包：包包，我都會記得你㗎，但係你記得要珍惜用水，千祈唔好浪費水啦。包包即刻應承阿阿：我知道啦，我一定會珍惜用水㗎，我應承你。包包眨一眨眼，佢發現又返咗去自己屋企啦，佢仲喺個洗手間入面。咦，個水龍頭仲係滴緊水啊！佢即刻衝過去，閂返實個水龍頭，因為佢知道唔可以浪費水㗎，水係好珍貴㗎。而家包包已經學識珍惜用水，所以佢洗完手會好快即刻閂實個水龍頭，就連洗完菜嘅水佢都唔會浪費㗎，佢會收集咗佢用嚟淋花。包包而家簡直係珍惜用水小先鋒，佢成日都提醒啲同學仔要珍惜用水，千祈唔好浪費水啊！老師都好欣賞佢，送咗個獎牌俾佢。包包為咗紀念同阿阿呢段珍貴嘅友誼，
佢都畫咗幅畫紀念佢哋兩個一齊珍惜用水嘅日子。如果你鍾意呢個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獲得最新嘅資訊。你都想為你嘅小朋友訂咗一個真正屬於佢嘅故事，透過 IG 與我聯絡，等123老師教你知。